好嗱，開線啦，開線我哋咧開咗啦，又用手指尾咧勾住佢。咁如果閂線咧就放開手指尾，放開手指尾啦，嗰樣就閂得㗎啦。開閂開勾住閂，再做多次啦。開閂好。計式係撩線，所謂撩線就下移上邊，開再閂翻佢，開閂由下邊上嚟，用個手腕力開閂。好啦，第三式我哋就劈線，劈線就由上而下落去。咁當然又係勾翻住手指尾啦劈線收翻佢，劈收翻佢，劈收翻佢。第四式咧就係旋轉用三手指尾勾住呢條主骨，再睇多次，勾住佢，旋轉，再睇多次，勾住佢，拉旋轉。式咧就旋轉個碗嘅，就打圈，一跌咗落嚟，再剔翻上嚟，跌咗落嚟，再剔翻上嚟。好，如果快做就咁啦。上下對調啦，再睇多次，擺落去，再擺翻轉，再睇多次，擺落去，再擺翻轉。